大家好啊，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今日我就去咗黑沙環愉景灣嗰一邊，而家呢條街呢，就叫做馬交石街，左手邊就有一間麥當勞同埋裕榮記葡國餐。而前少少呢個位置就有間小鉛筆遊樂園，佢外邊寫住就有嘢食嘅。咁行到呢個位置呢，就會有啲廣告牌啊，係鮮味王有兩間店，好似合併咗搬咗嚟呢個位置嘅。行到出嚟之後呢，咁呢一條街就係叫做黑沙環新街。而我今日呢，就過嚟呢個鮮味王水產自助餐就試一試先，睇下佢哋搬咗新鋪之後有冇唔同。睇睇佢哋嘅價錢牌啊！而家就行入去裏邊睇一睇啦。咁佢哋就分咗兩層嘅，下邊嗰層呢就燒烤打邊爐，而上邊就食海鮮嘅。而家見到呢個魚缸呢，就係地下嗰一層嘅。咁而家睇到呢個位置呢，就係2樓嘅，對比以前東華嗰邊呢，就座位就舒適咗嘅，同埋地方都大咗好多。2樓嗰啲台呢，就唔會好似1樓咁嘅，一邊打邊爐一邊燒烤。咁呢度啊，純粹淨係得打邊爐嘅啫。而家睇睇佢哋啲海鮮啦。蠔就係非常大隻，咁而家見到呢啲呢，就係扇貝，咁旁邊呢，就係開好咗嘅帶子。咁呢邊水池就係擺啲貝殼類嘅，呢啲就係花螺，不過就好細咯。鮑魚都幾大隻嘅，同埋都好鬼生猛。蝦嘅種類呢，就同之前東華新村嗰邊一樣啦，竹節蝦同埋大頭蝦嘅。行前少少呢邊雪櫃呢，就會放咗啲唔同種類嘅打邊爐嘅材料咯。
種類其實都幾多嘅，有鮮牛肉、生魚片，咁啊蝦滑，仲有就脆鯇魚、雞子都有啊而家。咁啊墨魚仔就普通嘢啦。咁石斑魚同埋有多寶魚，跟住隔離仲有水魚嘅。上面就放咗啲炸枝竹、豆腐泡、響鈴、烏冬同埋公仔麵。咁水果又有啲乜嘢呢？有菠蘿、西瓜、百香果、士多啤梨、蜜瓜、山竹、車厘子，其實都種類都唔算少啊。之前食法呢，就榴蓮即叫即烤，而家就全部放好晒喺度任取啊！去返上電梯呢個位置呢，就一個甜品櫃。旁邊就有一個飲品櫃嘅。咁刺身嘅質素呢，就同以往就差唔多，唔會話好差。蟹佢哋就有兩種嘅，咁呢種係咪叫花蟹啊？咁呢個呢，就 OK 嘅，啲肉係一梳梳嘅。而另一款蟹就係呢一種啦，係咪叫肉蟹啊？咁，其餘我就攞咗啲生蠔同埋帶子嘅。咁蝦螺啊，我都每樣攞咗少少啦。咁提一提大家先，剛才嗰個價錢298呢係唔包蟹嘅。咁如果要食蟹呢，每位要俾多30蚊嘅。另外我就攞咗啲豬潤、牛肉同埋九肚魚。大家睇一睇佢哋啲刺身質素啊！咁呢個就係泰式醬啊，就點呢一種蝦嘅。我就點咗一個麻辣湯底，而另一個就係粥底火鍋啦。呢一塊就係鮮牛肉。咁帶子淥完出嚟個 size 都唔怕話好縮水啊！蠔都係一樣咁大隻嘅。咁而家呢一隻就係肉蟹係嘛？佢哋就係比較多膏嘅。呢一隻就係花蟹，佢膏就比較少嘅。
但蟹味同埋啲肉呢，呢個 OK 嘅。而呢一件呢，就係烤榴蓮啦。仲有一個雪櫃呢，就係擺雪條嘅。咁我就攞咗條烤榴蓮雪糕，不過我就對呢種口感就麻麻地。咁呢個牌子嘅雪糕呢，佢哋嘅作風都係跟以往一樣噶啦，一人一杯。今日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鍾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啊！多謝大家。